嗱，到柏林一落火車，即刻窒一窒。喂，地方又大，人又多，唔單止人多啊，係總各種人各式人種都有啲喺度喎。有少少真係有啲淆底嘅感覺啊！咁如果頭先波蘭嗰邊係叫做肖邦鋼琴嘅話咧，呢度咧就直情係交響樂唔止啊，加埋現代流行曲啊、搖滾音樂，乜都有啲嗰隻喎。嗱咁柏林嘅中央火車站落咗車之後啦，咁搭幾個站地鐵咧，就已經嚟到呢、個勃蘭登堡門啦。咁大家都知啦，呢個係地標嘅建築啦，柏林嘅象徵，亦都係德國嘅象徵。咁多年來啦，戰亂啦，邊個打贏咧，就係要喺呢度插旗嘅。係啊，邊個打贏就喺邊度插嘅。樓上邊咧就有個嗰個所謂叫勝利女神啊。究竟呢個勝利女神保佑邊個？係咪我諗緊係咪真係邊個打贏就保佑邊個咧？嗱，今時今日咧，好多國家都同時喺度插咗旗喎。點解咁講咧？因為喺呢個勃蘭登堡門對開呢個位置咧，其實就係已經係各國嘅大使館咧，都喺晒呢度啊。使館區，可以話係一個國際化啊，大家和平啊共融嘅一個象徵啦。勃蘭登堡門行過嚟咧，200-300米度咧，就有一個好大型嘅一個紀念碑嘅物體啦。紀念猶太人啦，當年嘅大屠殺嘅事件啦。詳細我唔使再講啦。但係呢座嘢咧，其實就係好近年啦，2005年嗰陣時先至落成嘅。可以見到咧，德國人個態度係好清晰啊。坦然去承認當年嘅歷史啦，當年嘅錯誤啦。可能就係因為呢種咁嘅坦誠嘅態度啦。全世界而家都冇人去話成日喺度攞翻啲歷史嚟講啊，怪罪佢啊，點樣佢嗰啲嘢啦。柏林市內咧，呢啲宏偉嘅建築咧，基本上咧真係可以話係通街都係啊。行兩步又見到一座，行兩步又見到一座，全部都好宏偉、好靚啊！嚟到呢度咧，朋友可能會有個疑問啦。喂，外邊睇得多啦，睇電視都睇唔少啦。裏邊咧，會唔會其實即係得個金玉其外就裏邊冇料到啊？好，今次咧就同大家入去其中一座建築物度睇下啦。其中一晚咧就買咗飛咧，就入嚟呢個音樂廳度聽呢個柏林小交響樂團嘅交響樂啊。真係冇晒嘢講啊！入到嚟富麗堂皇、金碧輝煌，呢啲咁嘅地方咧，其實以前睇電視咧，我睇 YouTube 睇好多啲地方。今次真係第一次嚟到呢啲親身嚟到啦。喂，個氣勢真係冇晒嘢講啊！即係唔使聽音樂，你淨係喺度純粹入嚟行下參觀下都值回票價。睇完啲地標景點啦，我又去下啲平民啲嘅地方啦，一般住宅區咧啲街道去行下睇下啦。柏林市內咧好多都係呢啲幾層嘅apartment為主嘅。你望到呢有一排嘅大廈啦，每一座咧其實都係各有特色唔同嘅喎。點樣唔同法咧？你見到啲騎樓嘅設計啦，啲窗口點樣開法啦，顏色啊裝飾咧都完全唔同嘅。可見咧佢真係呢個城市啦，都幾喜歡多樣性啊、獨特性啊、各色其色咁樣嘅。唔似話香港都喂一揦過全部都係咁樣。英國都係嘅。好多時成排屋咧都係一模一樣咁嘅樣嘅啫。呢度咧就真係幾間唔同喎。有一日咧，我就走咗去呢個郊區咧，去咗個舊機場博物館啦。途中咧又經過咧呢啲咁嘅郊外嘅一啲住宅區啦。呢度企位其實離市中心唔係好遠啊，10-20公里到嘅咋。呢個環境咧有啲似我英國嗰邊嗰啲屋喎，但係咧
首先你見咧，真係大間好多啊！嗱，目測咧，我覺得個底面積咧就應該係起碼都1000尺以上㗎。咁啊兼且咧又係啦，間屋個樣咧都唔多同嘅喎，雖然類似啦，但係都好似有啲唔多同，好有獨特性咁嘅。啊，另外咧就發覺啲街道咧就真係企理市正好多咯，闊落好多，啲車咧一定就唔會話好似英國咁咧泊到周圍都係條路行唔到咁樣嘅。嗱，講開獨特性咧，都要講下呢度嘅地鐵站喎。啲地鐵站都好好嘢喎，個地鐵站咧嗰啲顏色啊，嗰啲公仔咧，長腿圖啊，都係唔同嘅。啊，咁啊真係好方便啊！咁啊真係你一定分到邊個站打邊個站啦。咁咧諗起當時喺香港，以前香港嘅時候咧，一年到晚咧搭地鐵啊火車咧，總係有一兩次咧落早咗、落遲咗啊！點解咧？喂，因為望出去個站真係差唔多樣啊嘛。呢度又唔會啊，呢度個個站唔同樣咧，真係幾方便啊！咁啊講開呢個公共交通啊，呢度柏林市內嘅公共交通啊真係好鬼發達，好方便啦。咁啊地底嘅鐵路啦，地面嘅鐵路啦，有啲長大嘅火車啦、巴士咧，基本上佢應該都係國營噶。咁啊買一張嗰啲叫 Berlin Welcome Card 啦，咁啊幾日咁啊任你搭啦，咁啊真係好鬼方便啊！嗱咁啊嚟到呢度咧，咁啊可能好多朋友就好期待，喂柏林圍牆去咗未啊？咁係當然係有去嘅。咁啊，亦都可以話係柏林市內最多遊客嘅一個地方啊。咁啊，東邊畫廊呢邊咧就好多遊客啦，排晒長龍啦，咁啊影相啊咁樣啦，咁啊好開心。咁但係大家如果識得我嘅人嘅朋友都知啦，喂，我啲人會唔會就此就影幅相打個卡就滿足咧？咁梗係唔會啦。嗱，柏林圍牆咧就係東德政府咧起出嚟，係阻止啲人民咧就走去西德嗰邊啊嘛。咁啊就咁一埲牆咧就阻唔到幾多人嘅，咁必須有人去做管理啊，去監察啊，看住啊，咁先至阻到啲人去走佬啊嘛。咁負責呢啲嘅工作嘅機構咧叫做 Stasi 啊，史塔西啊，其實就係東德嘅國家安全部啊。嗱，當年嘅 Stasi 嘅總部咧，今日已經成為博物館啦。咁啊，但係遊人就真係相對少好多啦。嗱，東德呢個國安部咧，真係好鬼犀利啊！咁佢咧師承咧呢個蘇聯嘅 KGB 啦，咁樣加上德國人嘅嗰種做嘢嘅細緻咧，就發揮到淋漓盡致啊！咁啊，人又多啦，組織架構又嚴密，全民監控，當年已經係全民監控啦。對外咧亦都係做啲間諜啊情報工作。咁當然咧，當年都做唔少衰嘢啊，啲虐待人啊，亂咁拉人啊，諸如此類嗰啲咁嘅嘢啦。咁而佢自己嘅嗰啲官員咧，當然亦都係中飽私囊啊，攬着數啊嗰啲啊不在話下啦。嗱，咁啊1989年咧，咁啊柏林圍牆倒下啦，咁啊呢班 Stasi 嘅官員啊都知己知衰噶啦，大勢已去，之前做埋咁多衰嘢，實俾人追究啊！咁啊當時亦都企圖咧就燒毀好多嘅文件啦，盡量毀滅證據啦。咁啊你真係我都唔問啦，咁啊民眾亦都估到佢哋會做啲咁嘅事啊。咁啊當時咧亦都衝咗入去呢個嘅總部啊或者辦公室咧。咁啊，撳住佢哋，等佢哋唔好燒毀文件，保存呢個歷史嘅證據啊！咁後尾咧當時咧顯赫一時嘅呢位嘅國安部嘅部長咧，亦都係俾人拉咗去坐監嘅。咁啊，除此之外咧，我亦去咗一個叫 Spy Museum 啊。咁啊，呢個叫間諜博物館啦，亦都去咗另一個叫東德博物館啊。咁啊，全部咧都係好內容好豐富，好吸引喎。嗱，咁啊有唔少香港嘅朋友咧就會覺得博物館啊好鬼悶嘅。咁我都明嘅，咁啊純粹睇下啲嘢啊，睇下啲文字啊，咁有時真係幾悶嘅。但係嚟到柏林呢度咧，我諗就應該就唔會悶啦，因為佢哋個互動嘅元素咧
就真係好多啊！尤其是嗰個間諜博物館咧，就真係好好玩啊！咁啊有得玩點樣加密啊、解密啊嗰啲咁嘅遊戲啊嗰啲嘢啦，又玩得測謊機喎，甚至乎仲有一個咧就係嗰啲喺度走廊度有啲 laser 射出嚟，你要咁樣捐過去咁樣先過去對面啊，咁都有得玩喎！咁樣咧就真係唔會悶啊！同埋嗰啲文物啊，或者圖片文字解說咧，全部嗰啲分類咧都好有心思啊，好有深層次咁樣咧，咁啊一步一步咁去睇嗰啲內容咧，咁啊你就會真係唔悶啊，真係好似一個啲名師嘅教學啦啊，好吸引嘅一個課堂咁樣嘅感覺咯。嗱，咁啊其實所有呢個啲博物館咧，都係呢個教育基地嚟嘅。咁啊，從而少少啦，感受到咧，德國嘅教育咧，其實似乎係幾有系統、幾有效率喎。嗱，可能就係因為咁有效率嘅教育之下咧，咁德國民眾咧對自己嘅私隱咧，就似乎有多少少危機意識喎。咁啊，就我觀察啦，咁啊街上邊咧，基本上多數人都係用 cash 啊，現兜兜俾錢去買嘢啊、埋單咁樣嘅。咁啊唔似英國，英國咧多數人都碌卡喎，甚至好多地方咧就唔收現金啊，一定逼你一定要用卡啦。咁其實香港嚟講，香港都係誒用少咗好多現金啊，近年來。咁但係即係對於個人私隱嚟講，其實真係碌少啲卡係會好啲咯。嗱，咁啊好快去到最後一日啦。咁啊，睇翻啲開心輕鬆嘢啦。咁啊，今日咧就離開咗柏林啊，走出柏林旁邊個波茨坦嗰個地方咧，睇個舊嘅皇宮啊。咁咧，即係入到去咧，我真係唔識形容啊，嗰種震撼程度。啲咩金碧輝煌、雕欄玉砌啊，呢啲形容詞我都係有限公司係用唔到睇形容唔得咁多啊。咁啊，大家睇啦，唔好講啊。嗱，咁啊又總結下今個旅程啦，成個旅程。講下啲嘢食先啦。咁啊，無論波蘭同埋德國呢邊咧，嘅嘢食咧，都係好過英國好多咯。真係不得不承認，呢個英國真係絕食之國嚟嘅，冇嘢好講啊。咁尤其是波蘭嗰邊啊，啲物價就平，仲要平啲添啊，真係好鬼抵食啊！咁德國呢邊都唔差㗎啲嘢食。起碼食得落口啊！你唔覺得好開心舒服嗰隻啦？咁其實咧，波蘭同德國呢兩個國家同民族咧，咁其實都受咗好多嘅苦難啊！咁啊，波蘭嗰邊固然唔使講啦，又大屠殺又焚城咁樣。咁啊，德國呢邊都唔係好啊！一次大戰又輸，二次大戰又輸，咁兩次咧都係元氣大傷啊！但係今時今日咧，兩個首都咧，你都見到係啲建築又靚啦，街道又乾淨企理啦，交通又發達啊，市面繁榮啊，歌舞升平咁樣啦。咁今日見到嘅呢個成果咧，其實全靠咧係咩咧？我諗住一樣嘢叫做民族嘅意志啦，人嘅意志啦。無論喺唔同嘅逆境之下，都係企硬，都冇放棄咯。咁先至見到今日嘅成果啦。咁講到呢度咧，我真係特別想同香港嘅朋友講幾句啦。咁近年咧好多唔同顏色嘅陣營啦，所謂香港。咁其實唔同陣營嘅朋友咧，同我咧都係唔啱傾嘅，都係嗌交嘅。咁爭拗之處其實都係得一樣嘢嘅，歸根究底就係佢哋咧。無論兩邊嘅陣營嘅人啦，即係咩黃啊、藍啊嗰啲，佢哋都係覺得咧，呢個世界啲嘢係唔會變嘅。而我就會認為，喂，會變嘅。點解會變咧？就係歷史話俾我哋知咧，變幻原是永恆啦。咁波蘭嗰邊啦，喂，如果早知1945年納粹會投降啊，咁1944年就唔好搞乜鬼咩武裝起義啊，搞到又死人。成個華沙城俾人拆鬼晒。咁德國呢邊都係啦。咁1961年起個柏林圍牆，喂，冇人知佢呢埲牆可以
維持幾多年喎？點知89年嗰下長島仲有人出去話冧就冧，分分鐘90年啊，甚至乎到今日埲牆都仲繼續喺度，都唔奇嘅喎。咁東德Stasi 都係啦。喂，當時呢位特務嘅頭子坐咁靚嘅 office，權力勁大啊，操縱人民嘅生殺大權啊，馬拉人啊拉人。咁埲牆一冧，喂，即刻就成為階下囚啦。嗱，咁講到呢度咧，希望大家明白我想講啲咩啦。香港朋友咧就係好多都好中意去旅行嘅。除咗話吃喝玩樂之外咧，其實都可以睇下嗰個地方嘅歷史啦。參考下以前發生嘅事，再睇翻今日發生嘅事，你發現咧人咧就真係活在歷史之中嘅。今日嘅事情咧聽日望翻咧就係歷史咯。亦都所以咧就唔需要話咁絕望嘅，幾時都應該係保持希望啦。講翻啦，其實華沙同埋呢個柏林呢度咧，仲有好多好勁嘅景點咧。今次係未有機會去啊。但係咧，我過去呢7日裏邊咧，已經每日行2萬步啊，即係再行落去就腳跛㗎啦，即係咁或者真係留翻下次再嚟啦。如果有機會的話，好啦，今集係咁先啦。將來有啲咩再同大家報告啦。